好啊，今日約咗醫生幫你做評估。評估之前，我哋傾下偈先啦。不過想講，都真係忍唔住要讚下你，點解你生咗2個小朋友，個皮膚同身材仲 keep 得咁好嘅？其實我覺得女人都係要 keep 嘅，定期其實我都有做啲高能量。不過咧，生完個女之後咧，半年左右到啦，我就遇到啲問題，唔係喺塊面度啦，所以今次特登上嚟揾你哋幫手嘅。好啦，咁我直接問你幾個問題先。好啊。婷婷，我知道你今次上嚟係想查詢改善尿腎嘅療程喎。其實你幾時開始有尿腎嘅問題啊？其實我生完小朋友開始大概1年度咧，我發覺自己吸同大小都有少少尿腎嘅跡象。不過咧，尿腎嗰個即係問題咧，其實困擾咗我2年度嘅啦已經。特別係最近咧，其實我有陣時覺得自己開始急啦，咁我去洗手間，但係咧我已經即刻去㗎啦。我去到洗手間已經有少少流佢出嚟，所以我覺得好尷尬。我想問下咧，你啲陰道炎會唔會好反覆，或者其實有冇發生過陰道炎嘅問題？有，對上一次應該係3個月前度。另外，你了解你嘅外陰唇係咪閉合啊？閉唔閉合我就真係唔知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喺我生之前同生完之後喺我清洗過程當中咧係有唔同度嘅。咁我諗呢一樣嘢就真係要你哋幫我評估翻先知啦。有冇試過咧同你老公行埋嘅時候咧有啲好奇怪嘅聲音出現，好似放屁咁？有啊，我都想知點解啊，因為咧嗰一次我老公仲以為我放屁添。係啊，我都試過啊。不過而家我就冇咗呢個問題啦，因為做咗 Victoria 之後咧，幫我改善咗尿腎啦，其實連陰道鬆弛嘅問題我都改善埋。其實我想問咧，痛唔痛㗎？一啲都唔痛，暖暖地咯。我想問咧，要做幾多次療程㗎？陣間同你做咗醫生先，等了解咗你個狀